家好，我係阿 wing。阿 wing 咧正式上班啦嚇，咁啊呢個假期咧好開心啊！我去咗重慶旅遊翻嚟啦嚇，咁啊今日過年翻嚟咧就好有氣氛啊！我都收咗開工利是啦。咁喺正式上班之後咧，阿 wing 咧繼續都會拍一啲中山嘅樓市啊，同埋中山啲筍盤啊俾大家嘅。咁大家咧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啊嚇。好，咁我哋今一集嘅內容咧就非常有用嘅嚇。嗱，上集我哋就講咗2025年嘅一啲總結啦，一啲大事件啦，同埋2026年嘅樓市走勢啦。咁接住落嚟咧，阿 wing 咧會講翻中山各個區域嘅一啲樓盤，一啲地理位置嘅價值點啦，咁令大家嚟中山買樓嘅時候，可以知道我哋身處邊一個區域，同埋呢個區域嘅一個價值點啱唔啱我哋港人住，而大家可以做一做功課嘅嚇。好，咁我哋咧今一期咧會首先講我哋中山樓價最高嘅一個區域就係東區。東區點解會樓市最高、最穩同埋最有價值呢？咁我哋會開展一下東區嘅一個定位啦，佢入邊到底有啲乜嘢啦？有啲咩樓盤可以俾我哋選擇？咁而講樓盤嘅時候咧，大家可以做一做功課嘅，因為東區有適合我哋港人嘅一啲盤，亦都有唔適合我哋港人嘅一啲盤㗎嚇，咁大家咧可以認真收睇落去啦。好，咁我哋首先咧講翻，點解東區樓價咁貴？有咩優勢呢？首先佢第一點，佢係作為中山嘅政治中心嚇，咁政治中心包括我哋嘅市委啦、市政府嘅駐地啦，包括市直機關咧聚集嘅一個地方嚇，可以講話行政效率同埋資源咧最強嘅一個地方嚇，包括我哋嘅城市規劃啦、基建啦、公共服務啦，都係最快落地嘅一個區域，保值抗跌性咧係全市排名第一嘅嚇。咁第二嚟咧就係佢嘅教育，佢係擁有全市最強嘅學區聚集群體嚇。咁包括省一級學校，我哋嘅朗晴啦、英景園啦、水雲軒啦、石岐中心啦，同埋香山小學啦、市一中啦、松苑中學等等嘅一啲優質資源咧，都喺我哋東區入邊嚇。雖然對於我哋港人嚟講，可能學校對於我哋嚟講唔係咁睇重，但係畢竟佢係學區房，所以咧流通性咧係極強嘅一個區域嚟㗎嚇。好，咁第三咧，我哋睇翻佢嘅商業啦。咁商業嚟講咧，佢係聚集最多高端嘅商圈，包括總部經濟嚇。有乜嘢咧？有我哋嘅利和廣場啦、遠洋廣場啦、我哋盛景上風啦、Coco City 啦等等嘅核心商圈，包括我哋嘅寫字樓啦，同埋金融總部都係最聚集嘅一個區域嚇。全市接近70%嘅金融機構亦都喺東區入邊，包括世界500強嘅區域總部龍頭企業都係聚集喺我哋東區，咁可以諗到東區係一個高收入群體嘅聚集地嚇，包括租金啦、房價啦，佢嘅支撐咧都係非常之強嘅嚇。咁我哋第四方面咧睇翻佢嘅醫療同埋文體嚇。醫療方面咧，東區有三甲醫院、博愛醫院，咁同埋咧我哋亦都係10分鐘就可以去到三甲醫院、人民醫院嚇。咁人民醫院就喺石岐啦，咁但係東區同石岐其實就係隔離嘅啫，亦都係非常近嚇。咁我哋醫療配套方面咧，亦都係得到保障嘅，包括一啲文化藝術中心博覽中心體育館同埋全民健身廣場紫馬嶺公園金鐘湖等等嘅一啲市級地標都喺東區入邊嚇。咁大家可以諗到東區嘅價值啦嚇。
咁交通方面咧，對於我哋港人朋友咧就好重要啦嚇，因為我哋雙城通勤啦，可能會返香港啊、嚟中山啊咁樣嚇。咁啊，交通方面咧，東區佢係貫穿好多嘅主幹道嘅，包括我哋乜嘢咧？博愛路嚇，博愛路經常咧阿 Wing 都會喺樓盤當中會講到啦。仲有就係喜灣道啦、長江路同埋南愛環。咁有咁多嘅主幹道嘅時候嚇，我哋15分嘅生活圈可以貫穿全城嘅嚇。好，咁啊，除咗我哋嘅主幹道咧，仲有我哋嘅南中城際，即係我哋嘅廣州18號線地鐵線啦。咁咧50分鐘就可以返到廣州嘅珠江新城嚇。咁未來地鐵嘅話咧，仲係可以坐地鐵直接到達深圳嘅嚇。咁啊，呢個地鐵其實我都好期待啦，因為我哋而家2026年新攞嘅地塊，阿 Wing 亦都有講到好多咧，都係我哋嘅地鐵周邊嚇。咁啊，所以呢個地鐵嘅話，我都自己都係好睇重嘅。雖然我成日自己揸車，可能我未必用到呢個地鐵，但係如果我哋屋企嚇，我哋而家買嘅樓有地鐵嘅支持，呢個流通性咧，包括呢個便利性咧，亦都會大大咁增強㗎。咁同埋咧，我哋可以搭地鐵去船站坐船啦，包括我哋搭地鐵去廣州啦、去深圳啦，亦都係方便嘅一個交通嚟㗎嚇。好，咁啊，仲有就係咧深中通道同埋中開高速啦。咁喺東區咧可以實現1小時返到我哋深圳前海嚇，咁所以呢個雙城通勤咧就非常之便利。咁再嚟咧就睇返佢嘅生態啦嚇。咁佢係城市嘅綠肺加宜居嘅環境嚇，因為我哋東區嚟講咧有一個好出名嘅就係金鐘湖同埋長江水庫嚇。咁除咗呢兩個咁出名嘅大型綠肺之外咧，其實東區有8大公園環繞住嘅嚇，咁所以我哋嘅生態環境咧係非常之好，都係非常適合宜居自住嘅一個地塊嚇。咁可以講生態宜居度咧係排名全市嘅頂尖啊！好，咁我哋咧再睇翻第7點咧，就係土地同埋供應啦。咁東區嚟講咧，地塊其實已經係好飽和㗎啦。咁新增嘅住宅咧，其實係有限嘅啊。咁而家都係以存量房為主，咁所以東區嚟講咧係非常適合改善型居住嘅首選啦嚇。咁東區嘅地咧係極度稀缺㗎嚇。咁我哋其實喺嚟中山啦，或者過嚟行街，或者同我哋一齊去睇樓嘅朋友咧，亦都有經過東區啦。咁東區其實嘅住宅咧係少之又少嘅。咁而家慢慢延伸翻，由我哋嘅 CBD 到去我哋嘅新區旗江新城東區總部經濟區嚇。咁後邊好多個基建咧，亦都會喺我哋嘅新區旗江新城嗰度會落成嘅。咁我哋嘅現時 CBD 位啦，包括我哋靠近南愛環東區嘅南部嘅位置咧，都係已經係非常之成熟嘅一個生活圈嘅嚇。咁包括樓盤嚟講咧，全部都係做翻啲高端樓盤。咁所以咧，東區咧佢嘅高淨值人群咧係非常之聚集嘅嚇，成為咗中山嘅富人區嚇。好，咁總體嚟講咧，東區佢係乜嘢咧？就係中山嘅市中心加學區王加總部區加我哋嘅生態城，咁呢個資源咧係不可複製嘅嚇。咁所以佢嘅房價嚟講咧係最貴最穩嚇。咁對於我哋港人居住嘅話咧，就非常之友好啦嚇，因為呢個區域咧非常之便利嚇，咁適合我哋翻嚟養老啊、自住啊。雙城通勤啊，同埋或者係陪讀啊，因為佢有優質嘅學區嚇。咁呢幾方面，如果大家我會有考慮呢幾個點嘅話咧，可以首選我哋嘅東區嘅嚇。好，咁我哋講咗東區有咁多嘅優點啦，咁我哋東區有咩缺點咧？咁我覺得除咗貴
之餘咧冇咩缺點㗎。咁所以大家咧如果選擇東區嘅話咧，預算咧就要充足啊嚇。OK，咁我哋咧頭先有講到啦，中山非常適合我哋港人嚇，對於我哋港人嚟講係好友好嘅。咁咧我會用3個核心點咧同大家講一講，對於我哋港人喺東區住有咩優勢嘅嚇。咁首先頭先有講到嘅交通啦嚇，咁呢個跨境交通咧，我覺得係住喺東區係非常之方便嘅。咁首先咧，直通巴好多嚇，班次亦都係好多。我哋可以去邊度坐咧？盛景順風啦，包括我哋嘅 Coco 啦、利和商圈啦，都有直通巴可以坐到啊嚇。咁每日嘅班次咧係超過24班次嘅嚇，咁單程落嚟咧價錢就90蚊到，如果係往返嘅話咧，大概係160蚊嚇。咁東區嚟講咧，仲有一個叫跨市公交啦，即係我哋18蚊喺博覽中心就可以坐跨市公交到我哋嘅深圳前海，咁我哋咧只要幾蚊轉個地鐵就可以去到深圳灣口岸㗎啦嚇。咁呢個交通嘅成本咧，亦都係非常有性價比嘅嚇。咁包括博覽中心啦，都有福田嘅車啦嚇，咁28蚊就可以返到福田口岸嘅嚇，亦都係非常非常之有性價比嘅嚇。咁自駕嚟講咧，咁因為我哋有咁多嘅主幹道，亦都係近我哋嘅高速出入口嘅嚇，咁所以我哋如果自駕返香港揸車，我哋1個鐘度就可以返到深圳灣嚇，包括我哋其實都係1個鐘度就可以去到港珠澳大橋嘅嚇，咁所以無論係我哋行深圳或者行珠海咧，呢一個地方喺中山嘅中心嘅位置，去邊度都係差唔多時間嘅嚇。咁睇返大家，我係住新界啊，亦或是我住港島，其實東區亦都係方便大家嘅。OK， 好咁再嚟講返就係生活啦。咁生活嚟講咧，東區可以講話溝通係零障礙啊！頭先都有講到啦，非常多嘅高淨值人群喺我哋東區嘅，咁其實亦都係有好多我哋嘅本土 local 喺我哋東區嚇，咁所以我哋通常我哋接觸嘅語言都係粵語，包括我哋食嘢方面啦，好似我哋簡單啲嘅去飲咖啡啊，都係特別多。呢個文化咧喺東區其實都係好港式嘅啊，包括我哋食omakase啊、食日本嘢啊，都係非常之聚集嘅一個地方啊嚇。特別我哋中意食茶餐廳嘅東區都有好多噶嚇。好咁醫療頭先有講到啦，博愛醫院啊、人民醫院啊呢啲，咁其實如果大家翻嚟大陸睇醫生嘅話，咁而家我哋買咗樓之後咧，就可以辦理居住證啦，亦都可以辦埋嗰個醫療卡啦。咁其實喺大陸睇醫生嘅話咧，我覺得唔需要排隊排咁耐，同埋咧有醫療嘅補貼啦。咁同埋喺大陸睇醫生真係唔貴嘅，咁我覺得係 OK 嘅嚇。咁起碼就我哋唔需要排長隊，咁可能我哋喺香港要照鏡，可能要排期排好耐啊。咁其實喺內地咧係可以實現得到嚇。咁基本我哋睇醫生，如果係拍片嘅，朝早拍嚇，下午就會有個影片可以睇到㗎啦嚇，就好快嘅。同埋咧，我哋手機咧都可以睇到我哋嘅一啲抽咗血嘅數據啊，包括我哋嘅影像數據啊，手機亦都係可以睇得到㗎嚇。OK， 好，咁我哋咧再嚟講返，仲有一個就係政策啦。咁我覺得東區嘅政策其實係非常之好嘅，因為我哋嘅購房政策嚟講咧，只需要我哋嘅身份證、回鄉證就可以買樓啦。咁包括首付嚟講咧，都係非常之低嘅嚇，15%嘅首付嚇。咁而且央行支持港澳居民跨境購房支付嚇，咁所以有我哋嘅業主咧，其實佢喺買樓嘅時候咧，都係喺香港做結匯嘅嚇，咁所以亦都方便咗好多，唔需要大家要搬錢翻嚟
一樣嘢啦嚇。咁所以呢一個而家購房嘅一個政策咧都係非常之唔錯，而且係可以喺大陸度貸款嘅嚇。咁啊利息嚟講其實唔算好高啦。咁而家利息嚟講咧就係3厘啦嚇。咁所以利息嚟講亦都唔算話高嘅嚇。好，咁我哋講咗我哋港人最友好嘅3大核心優勢啦。咁我哋嚟講一講我哋東區到底有啲咩屋苑啱我啊咁樣啦嚇。好，咁我哋東區嚟講咧，同大家講翻東區係分為3個部分嘅嚇。咁最中心同埋配套已經係非常聚集嘅一個地塊，就係我哋嘅東區 CBD 嘅位置，即係我哋盛景上風商圈一大中心嘅呢個位置。咁往南走咧，就係到我哋嘅金鐘湖，即係我哋長江水庫南外環嘅一帶。咁往北走咧，就係我哋東區總部經濟區，即係阿 Wing 頭先講嘅旗江新城新區嘅一個位置嚇。咁而我哋東區嘅地鐵咧，就係會設立喺我哋嘅東區總部經濟區嘅一個位置。咁如果我哋住東區 CBD 或者已經有業主係買咗東區 CBD 嘅，咁我哋地鐵站咧係會有3個嘅。咁呢3個站嚟講咧，都係用翻石岐嘅地鐵站嚇，就係我哋嘅旗江新城站同埋我哋嘅石岐站、興中道站嚇，就係呢3個地鐵站嚇。OK， 咁如果係偏向翻我哋金鐘湖嗰一帶嘅話咧，咁就離我哋地鐵站會遠少少嘅嚇。咁啊，所以呢個地鐵方面咧，就會係一個有少少嘅劣勢喺度嘅嚇。咁啊，價錢方面咧，我哋金鐘湖嗰一帶咧，價格咧亦都係會平啲嚇。咁最貴最中心啦，就係我哋嘅東區 CBD 呢一個位置噶啦嚇。OK， 好，咁我哋講翻呢東區3個位置到底有咩樓盤嚇。首先我哋嚟講講東區嘅 CBD 最中心最聚集嘅呢一個地塊嚇。咁首先咧就係我哋嘅喜灣道上邊嘅保利朗悅啦嚇。咁保利朗悅係我哋2025年嘅一個新規產品，亦都係我哋嘅4代宅，得房率落嚟咧係擁有130% 嘅得房率，亦都係面向高端市場，自帶會所、送式園林嘅一個屋苑。咁佢嘅產品類型咧係會做翻我哋嘅改善型為主嘅嚇，好似我哋嘅119方啦，有我哋150平嘅使用率嘅嚇。咁啊價格方面咧，總價喺220萬左近嚇。咁仲有咧就係139平方，實用落嚟咧有180平方嚇。咁啊總價落嚟咧就係280萬左右嘅預算。咁仲有一個咧就係小高層137平方，佢嘅實用落嚟咧有185平嘅咁啊都係喺280萬左近嘅一個總價啦。咁仲有一個大平層咧就係172平方，實用去到220平方嘅總價大概喺360萬左右嘅一個總價嘅嚇。咁啊呢個價錢嚟講咧。阿 Wing 報嘅係一個均價啦，咁具體嘅價格，假如大家之前有了解住4.0保利朗悅呢一個樓盤嘅，咁想了解呢個樓層啦、朝向啦，同埋呢個具體嘅價格咧，可以 WhatsApp 我哋或者約我哋嚟到現場睇嚇。咁啊睇完之後咧，阿 Wing 再幫大家去申請呢個優惠嘅嚇。好，咁我哋咧再嚟講翻啦。咁我哋嘅 CBD 位置仲有就係華鴻喜悅圈嘅。喜悅圈咧，佢嘅地理位置咧就喺保利朗悅嘅隔離嘅一個位置。咁我覺得呢個盤嘅性價比咧係非常之高㗎嚇。咁佢係一個3.0嘅產品啦。咁亦都有我哋嘅剛需單位同埋我哋嘅改善型嘅戶型出嚟嘅嚇。最細嘅面積咧就係99平方嘅3房，到我哋嘅130平方嘅4房都有嘅。咁價錢方面咧大概均價喺15000蚊到去16000蚊左右嘅。
咁現時佢做咗一啲樓層嘅特價，單價咧13000蚊，係帶埋精裝修，仲係要現樓嘅嚇。咁假如大家想買入東區，亦都係 CBD 呢個咁優質嘅地段嘅現樓嘅時候，大家可以留意翻華虹喜悅圈嘅一啲特價單位啊嚇。咁我覺得係好筍嘅。咁但係樓層嚟講咧，佢唔係高層嚇，可以同大家講，因為高層嚟講咧，喺咁中心嘅位置，佢嘅高層望出去個視野咧係好開揚，所以佢定價亦都係會高翻啲嘅。咁假如大家對呢個景觀上個追求唔係咁高嘅時候咧，我哋追求性價比，一啲低少少嘅樓層，我覺得係值得買嘅嚇。好，咁我哋嚟到東區 CBD， 仲有一個乜嘢咧？就係展型天鑄摩天大平層嚇，咁佢就係喺 Coco City 嗰個位置嘅。咁摩天大平層嘅價格咧，單價16500到去23000蚊嘅一個價格嘅嚇。咁總價嚟講咧，佢嘅260平方咧，大概喺440萬度，414平方咧喺700萬左右。咁仲有一個大積咧，就係838平方嚇，總價喺1600萬左右嘅嚇。咁摩天大平層佢非常之頂配嚇，因為佢嘅樓上我哋嘅頂層有一個直升機嘅停機坪，同埋我哋嘅最頂層嘅一個位置咧，係有一個雲頂會所㗎嚇。咁我哋年前嘅時候咧，會所係已經開咗嚇，好靚嗰個會所。同埋我哋樓下咧就係50萬方嘅商業體啦，我哋嘅 Coco 啦嚇。咁住喺我哋摩天大平層咧，係可以望晒我哋中山全景嘅一個夜景啊，係非常之靚嚇。咁假如大家想要高質盤嘅或者大平層嘅，可以約我哋過嚟詳盡了解嘅嚇。好，咁我哋講咗呢個大平層之後咧，咁有咩性價比比較高啲啊？咁我哋咧就可以睇翻再隔離嘅一個樓盤，我哋益翠園嚇。益翠園而家現時做咗一啲特價單位嚇，單價落嚟咧11500就可以買到嚇。益翠園咧一直都係賣毛坯㗎啦，有留意住中山樓市嘅朋友應該都知道嚇，新鴻基益翠園就係新鴻基咧就喺中山咧唯一攞咗個地塊，亦都係中山東區最靚嘅一個地塊嚇，咁所以佢開發落嚟咧有一共12期嘅地塊係好大，咁而家我哋賣緊嘅話咧就係11期嘅地塊嚟嘅嚇。咁11期地塊嚟講咧，有我哋嘅2房、3房、4房單位嚇，最細嘅一個面積2房咧就係74平方嚇，總價92萬嘅嚇。咁其實大家如果想買咁優質嘅地段，我小兩口翻嚟住2房已經係滿足到我嘅需求嘅時候，我覺得益翠園呢一個樓盤非常之唔錯嚇，因為其實我哋細積74平方嚟講，花個10萬8萬再好啲花個10零萬裝修已經係好好噶啦嚇。咁所以如果係大家追求嗰個便利性，咁我覺得咧益翠園大家都可以睇一睇嘅，畢竟佢係大盤同埋新鴻基做嘅樓盤啦，質料啦係非常之唔錯嘅嚇。好，咁大些少嘅一個積咧，有一個123平方嘅單位嘅。咁益翠園因為最新一期咧都係做翻啲細積為主嚇，可能對於一啲本地客戶想要改善嘅，咁呢一個期數嘅產品唔係太適合嚇，咁所以佢都係適合翻一啲剛需嘅單位，而佢嘅123平方咧，我覺得係非常之唔錯嘅，亦都係賣得係非常快啊！因為又想買東區，又想要改善嘅，又想要大盤嘅活動空間大嘅咁樣，咁我哋可以睇翻123平方嚇，總價大概喺194萬度嘅嚇。咁有啲朋友都會諗嘅，123平方194萬呢個價，
其實係可以買到乜嘢呢？我哋4.0㗎，咁所以呢一個呢，就係考慮翻4.0係唔係你嘅首選啦嚇。OK， 咁啊大家位置其實都係差唔多啦。咁啊，如果大家想要某一個樓盤對比，某一個區域嘅樓盤對比，亦都係可以約阿 Wing 嚟到現場嚇，帶大家去睇一睇嘅。因為嚟到現場嗰個感覺啦，即係我入呢個樓盤嘅舒適感，第一感覺咧真係好重要啊嚇！好，咁我哋再嚟睇一睇我哋 CBD 位仲有啲咩樓盤咧？咁仲有就係裕隆君府啦。咁裕隆君府咧就喺益翠園對面嘅一個位置嘅。咁價錢方面咧就係12,588蚊。咁佢係賣緊一啲無坯嘅單位，亦都有精裝嘅選擇嘅嚇。咁呢一個樓盤個去化量嚟講咧，我覺得係比較慢嘅嚇，因為佢嘅一個戶型產品上咧，我覺得係唔係咁實用，所以呢一個樓盤咧，雖然佢嘅地理位置好啦，但係阿 Wing 咧都好少推介嘅一個樓盤啦嚇。咁仲有咧就係有一個盤就係2025年新開盤嘅東區嘅一個位置嘅，就係公園城邦呢一個樓盤啦嚇。咁公園城邦呢個樓盤咧，阿 Wing 咧係冇拍過影片，冇推介過嘅嚇。咁佢個地理位置咧係位於我哋利和廣場一帶，我哋曼谷廣場嘅一個商業圈嘅一個位置嚇。咁樓盤嚟講咧，只有2棟樓嚇。咁內園嘅一個環境嚟講咧係比較欠缺嘅嚇，同埋實用性啦。咁佢廣告嚟講咧係有120%嘅一個使用率啦嚇。咁我覺得佢送嘅面積嚟講咧，唔係咁實用嘅嚇，咁所以我都冇推介呢一個樓盤嘅嚇。咁大家如果都想了解下嘅，咁亦都可以問我哋攞翻資料嚟睇一睇，對比咁樣都 OK 嘅嚇。好，咁我哋接住落嚟咧就講翻我哋東區總部經濟區嘅一個位置啦嚇。咁東區總部經濟區咧就係新區啦，我哋嘅旗江新城啦，我哋中山政府重點打造嘅一個區域嚇，基建學校商業配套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嚇。咁雖然而家未有落成嚇，現時基建最快咧就係地鐵啦嚇，因為地鐵就係2027年咧預計會開通啦咁樣。咁現時嘅商業氛圍咧係欠佳咗少少噶嚇，因為而家想要商業嘅話，我哋可能要通過長江路，跟住出翻去我哋富逸城Top Park， 包括我哋 Coco 嘅一個位置嚇。咁過去就唔遠嘅揸車5分鐘嚇。但係其他大型嘅一個 shopping mall 嚟講咧，因為現時仲未有嚇，所以呢一個咧係要後期大家可以期待一下嘅。咁但係東區總部經濟區嘅價錢均價咧都係去到15,000蚊左右嘅，因為我哋屋企樓下直接落樓下就有呢個地鐵嘅一個支持啊。咁同埋咧學區啦，咁學區嚟講咧，現時最新嘅一間學校就係松苑中學咧，一個新校區，包括我哋嘅亞丁內國際學校，中山最頂嘅一間國際學校，就喺我哋嘅東區總部經濟區入邊嚇。咁所以慢慢可以體現到我哋東區總部經濟區嘅一個價值嘅嚇。咁但係就需要啲時間嚇。假如大家想要地鐵嘅支持嘅時候，又想要有會所，又想我哋屋苑夠大嚇，又有景觀嘅話咧，咁我哋可以睇一睇保利天郡嚇。因為保利天郡嚟講咧，佢係綜合咗我覺得4.0冇嘅嘢嚇，因為佢有一個恆溫泳池，亦都有健身區域。咁而且仲有咁大嘅內園可以俾我哋活動嚇。4.0嚟講咧，佢有恆溫泳池，有我哋嘅會所健身區域，但係佢內園嚟講咧係冇天郡咁大㗎嚇。咁所以如果大家有呢個需求係鍾意落樓下散下步、跑一跑步嘅話咧，咁我覺得天郡剛需單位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一個選擇㗎嚇。戶型方面咧，佢有89平方啦、107平方同埋
120平方嘅一啲單位嘅嚇，咁同埋咧都有一個最近新加推嘅一個120平方嘅新示範單位，阿 Wing 拍咗俾大家睇嘅。咁呢個我覺得真係好靚，因為佢處於喺樓王單位入邊望嘅景觀啦，個視野啦，我覺得都係非常之唔錯，而且佢嗰個則改完之後，真係同龍湖係好似都係飛機戶型咁樣，大橫廳設計啊嚇。好，咁價錢方面啦，同大家講一講嚇。咁好似頭先講嘅89平方啦，大概喺133萬左近嘅嚇。咁佢大些少嘅即107平方橫廳設計好靚景觀嘅呢套單位咧，就大概喺160萬左近嘅嚇。咁當然有啲低樓層啦，可能150幾萬都可以做到啊。咁再有咧就係118平方啦，大概喺183萬度嘅。咁而樓王嘅均價會貴啲嚇，樓王咧就有兩隻則嘅，121平方同埋150平方嚇。咁佢嘅單價咧係17500到18500嘅價格嘅嚇。咁價格嚟講，大家嚟到睇樓真係啱啦。咁阿 Wing 咧再幫大家去傾價嚇。咁保利天棍嚟講咧，一直都係我哋公司啦，好房子啦，一個合作得非常非常好嘅一個樓盤啦，咁所以價格上咧，我哋有優勢嚇。好，咁具體嚟到睇咗，咦，真係啱，我哋再傾嚇。好，咁我哋再睇一睇隔離一個樓盤咧，就係寶龍城嚇。寶龍城咧，亦都係阿 Wing 非常少拍嘅一個樓盤啦嚇，因為之前咧做咗一波降價咧，12,000蚊帶埋精裝修，咁我覺得係好抵嘅。咁但係咧呢一個樓盤點解我咁少拍咧？係因為佢嘅交標可能到時我哋要再自己執一執嘅嚇，因為寶龍城嚟講咧資金比較緊張啦，咁同埋佢嘅交樓標準亦都係有一啲新聞啦嚇。咁收樓咧就唔係咁靚仔嘅嚇，咁但係如果大家想買入東區，我只係一個呢個屋苑呢個環境呢個交通係方便我嘅，咁呢個裝修可能我買咩樓盤我都會自己訂製啲櫃啊，會自己做過下啲裝修啊咁樣，我唔介意嘅。咁12,000蚊買入東區，而且仲係落樓下有地鐵站嘅。咁我覺得咧，呢一個樓盤係可以選擇嘅，但係唔係適合所有人嚇。如果我哋唔想咁麻煩啦，我入翻啲家私家電就可以入住嘅，咁呢一個樓盤就唔適合我哋嚇。所以呢一個咧，大家要謹慎考慮嘅嚇。OK， 好，咁我哋再嚟講翻，再隔離一個樓盤就係我哋嘅108摩天大平層。咁108摩天大平層咧，同我哋嘅展型天鑽嘅屬性咧都係一樣嘅，佢係一個商業性質嘅摩天大平層啦嚇。咁佢嘅用途嚟講咧，假如我哋係翻嚟會接待啊，咁我哋有時我哋嘅合作商啊，咁我哋生意嘅朋友啊，咁或者我哋家庭聚會都會比較多，我哋買一個大空間，又可以做一個會所，又可以攞翻嚟居住，咁樣嘅話咧，呢個摩天大平層咧係值得考慮嘅，因為畢竟喺成個灣區入邊啊嚇，摩天大平層嘅性價比嚟講咧，中山係有優勢嘅嚇。咁我哋總價嚟講都係500萬左右就可以買到，我哋可能就係住一個好高嘅，可以展望晒成個城市嘅，又可以搖翻兩杯紅酒望下夜景嘅一個屋苑，就係非常寫意嘅一個體驗嘅一啲屋苑嚟嘅嚇。OK， 好，咁我哋講完東區總部經濟區，咁我哋嚟到咧就係我哋金鐘湖一帶嘅一個屋苑啦。有乜嘢咧？我哋嘅利和文華里嚇，咁上次阿 Wing 咧都有拍過呢個大平層俾大家182平方，咁嗰個景咧真係好靚，因為佢貼近咧就係我哋嘅金鐘湖啦，仲有我哋嘅長江水庫啦。呢個景觀咧真係哇，望出去個心曠神怡啊，真係即特別寧靜啊嚇。咁如果大家要想空氣好嘅一個環境啊，買入東區嘅又方便翻香港嘅，咁咧性價比高嘅。咁
咁可以睇一睇文華里嚇。咁文華里佢嘅則數咧都有非常之多嘅選擇啊，有我哋嘅細單位80幾平方啦，到係100幾平方啦，啊120啊、180啊呢啲面積都有嘅嚇。咁單價嚟講咧，就均價喺12,000蚊到嘅嚇，咁啊有啲個別樓層咧，啲低樓層啦，可能做啲特價10,888啦，基本都可以做到嘅嚇。咁如果係去到12,000蚊嘅話，基本高樓層都可以任揀嘅啦嚇。咁啊，所以亦都係帶埋精裝修啦。點解阿永會推介文華里？雖然佢冇地鐵啦嚇，咁但係佢呢個交樓標準係真係做得係好好嚇，咁啊大家亦都可以留意翻我哋嘅影片啦，咁或者想睇嘅，亦都可以我哋嚟到現場去睇一睇呢一個屋苑嘅嚇。咁啊文華里嚟講咧，佢係一個學區房嚟嘅，因為東區都係強學區啦嚇。咁佢平嘅原因咧，就係佢隔離咧有一條路叫南外環嚇，咁南外環有呢條路嚟講咧，就係會有少少噪音嘅。咁如果我哋買翻入少少嘅單位嚟講嘅話咧，個噪音影響就唔會咁大。咁我哋有南外環嘅加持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去市區邊一個區域啊，我哋都係方便嘅。咁同埋南外環咧，亦都係連接翻中開高速嚇。咁我哋直接喺金鐘湖高速出口上高速，翻深圳灣翻香港就 OK 嘅，亦都係一個便利嘅交通嚇。咁啊，唯一嘅缺點咧就係會有噪音啦。咁大家可以睇翻佢嘅交標。如果大家風窗處理係可以解決到，覺得呢個噪音影響係可以接受嘅話，其實性價比亦都係非常之高嘅一個屋苑啦嚇。咁再有咧就係隔離有個屋苑，就係金鐘湖1號嚇。金鐘湖1號咧係中山首個智能智慧住宅嚇。咁呢一個屋苑嚟講咧，佢係全年唔需要開冷氣嘅。因為佢嘅牆體入邊已經係做咗一啲好似水冷咁樣，可以做到一個保溫嘅效果。佢係用能源嘅嚇，咁所以亦都係一個新科技嘅一個屋苑啦。咁呢個屋苑嚟講嘅賣點咧就係科技啦，同埋佢嘅景觀啦嚇，因為佢高層可以望到晒我哋嘅金鐘湖嘅湖景位置，即係我哋陸廢嘅位置啦，同埋我哋嘅長江水庫，呢個氧吧嘅生活嚇係非常之唔錯嘅嚇。好，咁價格方面咧，大概喺11,000蚊到去13,000蚊左近嘅嚇。咁一啲低啲嘅樓層啦，可能10,000幾啊、11,000幾啊都可以做到嘅嚇。咁大家都可以留意翻我哋影片啦，咁或者約我哋過嚟睇一睇呢一個屋苑嘅嚇。好，咁今日咧就介紹咗我哋東區嘅一個地理位置啦，佢嘅價值點啦、優勢啦，包括我哋東區嘅一啲屋苑嘅嚇。大家可以睇完呢條影片，咁清晰知道，咦，我哋東區其實係會有3個部分，咁而最中心嘅呢一個部分咧，就係我哋嘅東區 CBD 呢一個位置啦。咁大家如果買樓嘅時候，會唔會揀翻我哋 CBD 位置，亦還是揀翻我哋東區總部經濟區，定係我哋追求性價比買東區，買翻我哋金鐘湖陸廢一帶嘅一啲屋苑啦嚇。咁大家如果有咩問題，或者想了解更多東區嘅資訊同埋屋苑嘅細節嘅話咧，可以 WhatsApp 我哋詳盡了解。咁我哋咧可以1對1服務啦，咁可以講得詳細啲啊嚇。OK，咁如果呢條影片幫到大家嘅話咧，記得俾個 like 俾我啦 ，support 翻我啦。咁同埋可以分享翻俾而家揾緊中山樓或者想了解大灣區樓盤屋苑嘅一啲朋友嘅嚇。咁大家咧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咁之後嘅影片咧，亦都會帶大家去睇翻東區嘅屋苑詳細嘅細節係點樣啦。咁包括之後咧，亦都會陸續咁拍翻我哋石岐區啦、西區啦、火炬啦等等嘅一啲區域賣點屋苑俾大家去睇嘅。咁大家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啦。好，咁今集內容咧就嚟到呢度，繼續關注安娜睇樓團，令你睇樓睇得開心，買樓買得放心。我哋下期見，拜拜。如果中意安娜嘅影片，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出去。
如果大家想了解更多嘅詳細樓盤資料，歡迎通過以下嘅方式聯絡我啦。